Hello， 歡迎大灣區防微麗先生頻道，我係主持人 Hannah。咁上一集咧同大家介紹咗斗門嘅西榮上官啦。咁佢係屬於剛需型啦，所以咧佢嘅均價咧亦都比較低啲嘅。咁我哋今一集咧介紹嘅西榮景觀啦。咁佢係屬於改善型嘅喎，所以咧佢嘅交付標準咧亦都係非常之高噶。成個屋苑質素咧亦都係非常之高噶。咁你睇下佢大門咧已經係非常之有氣勢噶啦。咁而家有最暢銷嘅104方啦，同埋呢個137方嘅喎。咁而家咧有一套超筍嘅單位104方嘅，咁佢嘅總價咧只需要135萬，咁均價落嚟咧只需要13000嘅啫，首付只需要20萬，月供只需要4800蚊，你就可以擁有一套大灣區嘅物業啦。OK， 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帶大家入去睇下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咁我哋一入到嚟西榮景觀嘅售樓部啦，咁我哋首先行過嚟俾大家睇下先。咁我先同大家講下佢嘅交通方面先。咁佢咧15分鐘咧就可以去到金灣㗎啦，20分鐘咧可以去到香洲啦，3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㗎啦，所以係可以實現1小時生活圈喎。咁佢嘅周邊嘅配套有啲咩俾到你呢？5分鐘可以去到萬達廣場啦。咁呢間萬達廣場嘅話咧喺24年嘅12月28號開業㗎，非常之大啦，總投資有成16億嘅喎。咁行街食飯睇戲咩都齊晒嘅。咁仲有一個就係大信新都會啦，教育方面亦都係比較齊全啲嘅。咁啊好多香港朋友話我唔關心學區嘅，但係其實學區咧代表呢個屋苑嘅升值空間㗎嘛。咁佢教育方面有斗門區第22小學啦，仲有容鴻嘅國際幼兒園啦、容鴻學校啦、珠峰實驗學校啦、珠海市理工職業技術學校啦，仲有上峰學校嘅喎。咁醫療方面咧，最近有個專義5院啦，係屬於3甲醫院嚟㗎。咁而家同大家講解下佢個項目簡介先。OK， 咁我哋嚟到左手邊呢個位置，咁成個西榮景觀嘅話咧，佔地面積係7.7萬平方嘅，建築面積咧係21萬平方啦，容積率係2.05㗎，容積率係非常之低啊。咁綠化率咧係35%啦，總用戶咧係1128戶嘅，總棟數咧係22棟啦。OK， 就喺晒呢度嘅。咁我哋而家俾大家欣賞下佢嘅屋苑先。咁成個屋苑嘅外立面咧係用咗米白色嘅真石漆啦，睇起身會比較現代感少少㗎。OK， 咁我哋而家欣賞下佢先。成個園林嘅話咧，分為11個唔同嘅地方啦。咁有啲休閒設施啦，仲有游泳池啦，仲有書吧啦，仲有茶話會啦，仲有插花嘅養生園啦，仲有休閒公園㗎。咁樓下咧亦有啲健身嘅器材啦，方便大業主去健身嘅。咁我哋而家望下佢嘅園林先，因為佢嘅園林咧其實做得比較出色啲嘅。咁有啲似市區豪宅咁嘅感覺啊，但係均價係非常之低嘅，13500蚊起嘅啫喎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可以咁樣欣賞下啦。可以睇得出咧，佢有揼錢去做呢個小區咯，真係睇得出嘅。我哋咁樣移到過去，成間屋苑嘅綠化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多㗎。咁亦都做咗好多呢啲咁嘅景觀池啦、風雨連廊啦，係啦，咁樣望過去。OK， 咁我哋而家轉到下一 part 啦。咁係成個外立面係咁樣嘅。咁我哋今日介紹咧8棟呢個8棟就係我哋陣間介紹嘅104方啦，同埋呢個137方嘅。咁室內啦，咁俾大家先睇下先。咁我哋陣間就先再上實地俾大家睇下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嚟到沙盤話俾大家聽，我哋賣緊嘅邊棟啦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咧就企喺呢個位置，售樓部喺呢度啊嘛。咁我哋而家賣緊嘅就係呢個8棟啦，呢一支嘢。咁就係104方同埋呢個129方，仲有137方嘅。咁129方已經全部售罄㗎啦，但係咧104方咧所剩嘅樓層亦都唔多啦。2樓、4樓、14樓、24樓。咁137方嘅話咧，就樓層會選擇會比較多少少，所以咧104方咧係非常之受歡迎嘅。咁而家仲有個中高樓層可以選擇啊嘛。咁佢咁受歡迎，賣得咁好，肯定係有原因嘅。咁我哋就而家事不宜遲啦，好冇？即刻上去睇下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咁我哋一上到嚟西榮景觀嘅實體樓8棟啦。咁呢度咧係3樓嚟嘅，2梯4伙嘅。OK， 咁我哋首先就睇咗最暢銷呢個104方先。咁呢個咧就係104方嘅戶型圖紙啦，大家可以睇下。咁佢係做到3房2廳2衛格局嚟㗎。咁有冇見到藍色呢啲位置啊？
凡係藍色呢啲咧，屬於有一半空間係屬於贈送俾你嘅。咁窗台呢啲黃色位置全贈送空間嚟㗎。咁交付標準咧，亦都係非常之詳細咁樣列晒出嚟啦。空調用嘅係格力啦，跟住美的啦，電梯用嘅係日立啦，跟住廚房電器咧用嘅係方體或者老闆啦。咁呢啲係燈嘅雷士啊，咁全部都係好詳細咁寫晒出嚟㗎啦。咁熱水係用嘅林內啦或者史密斯嘅。OK， 咁我哋首先咧睇咗佢嘅數顏，即係交付標準先啦，好冇？咁我哋所見就識所得㗎啦。防火實木門啦、貓眼、智能密碼鎖，咁仲有視像嘅添啊。咁佢係可以碌人面啦、手指模啦、嘟卡啦、鎖匙啦4種功能開鎖嘅。咁左手邊幫你做咗個鞋櫃啦。咁我打開俾大家睇下。嗱，下邊呢度咧可以掛啲成日着嘅外套啦、衫啦，上邊啦又可以擺嘢，下邊呢度就可以擺鞋啦。咁最底下嗰度咧就可以擺啲成日着嘅拖鞋咁樣啦。OK， 咁我哋一入嚟望下先。咁佢呢個咧就係104方嘅，開間咧係有3.8米嘅開間啦，非常之方正嘅，大家可以感受下呢個空間感啦。咁你見到嘅呢啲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，到時梳化擺喺呢度，兩邊插座幫你 set 好晒㗎啦。對面咧就擺電視機啦，插座亦都做好嘅。咁佢嘅天花咧有呢個燈帶啦，亦都係做好嘅。咁包括呢個空調亦都幫你做好咗嘅。咁呢邊咧就係主露台嚟㗎啦。咁我俾大家睇下佢嘅朝向啦。咁主露台嘅話咧係朝正東南位嚟㗎，最靚嘅方位啦。朝早同中午都有太陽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而家只不過喺3樓啊，你揀翻高少少樓層哦。不過而家都冇乜樓層揀啦。中高嘅話有個14樓同埋24樓，望出去咧就係冇遮擋㗎啦，因為出邊嗰啲景觀咧係固定嘅，唔會再起高樓㗎啦。所以咧，你基本上14樓嗰個樓層咧望出去就好舒服嘅，同埋露台咧超級闊，有成2米嘅闊度啦。嗱，咁樣大家睇下。空間感係非常之足夠嘅，咁到時咧洗衣機咧就可以裝喺呢度，插座幫你 set 好晒㗎啦。咁我哋而家行翻過嚟望望個飯廳位置先。咁飯廳同樣啦，可以做一排嘅酒櫃或者餐邊櫃，長形嘅餐台啦或者圓形都得。咁我哋一入嚟望望廚房先。廚房咧係一個 L 型嘅設計啦，咁你而家見到嘅所有嘢都係交付標準嚟㗎。上下廚櫃，咁我最中意嘅洗碗機都有齊啊！我最中意嘅，即係可以煮嘢食，但我唔中意洗碗啦。咁佢係仲配置咗個生活露台俾你嘅。咁到時就係幫你包咗啦，因為驚整污糟嘛。史密斯嘅熱水器啦，咁呢度又可以擺洗衣機㗎。咁到時咧呢個就係燃氣嗰個管道嚟㗎。咁到時我哋會帶你去開通呢個燃氣啦，交水電費、燃氣費、手機就可以交㗎啦。晾衫亦都可以喺呢度晾。OK， 咁我哋而家行翻出嚟先。咁我哋望一望休息空間先啦。咁我哋首先睇咗就係第一間房間先。咁呢間房間用嘅係木地板嚟㗎，呢個窗台位咧係屬於全贈送空間嚟嘅，擺張1.5米嘅床啦，做多個衣櫃都係 OK 㗎。咁而家係3樓啊嘛，你諗下喎，揀翻10零樓嘅時候咧，你望出去就完全冇遮擋㗎，都係朝南向㗎。OK， 咁呢個第一間客房，咁我哋睇埋客位先。咁客位嘅話，哇呢個星盤嘅造型有啲有啲得意喎，有啲圓圓地咁嘅鏡面櫃啦，咁馬桶啦，仲有淋浴，淋浴幾闊下嘅，呢度淋浴空間好闊落嘅。OK， 咁佢呢度寫住咧有非交付標準，咁可能到時個鏡面櫃唔係以呢種款式啦。OK， 咁我哋而家望埋另外先。咁另外一間房咧就係咁樣嘅，比啱先第一間房間會細翻少少。咁如果你話屋企冇咁多人住嘅話咧，你可以攞呢間房嚟做客房去使用啦，或者其實咧你可以做書房都得嘅。咁如果你係做房間嘅話咧，嗱你可以做鋪床咁樣拍上個窗台位咯，咁樣就可以利用埋呢個窗台嘅空間，令到呢個過道會闊翻啲㗎。我哋而家嚟到主人房啦，主人房係有個套廁㗎，咁亦都係啦，奇奇怪怪嘅洗面盤啦。我哋史密斯行入嚟比較近嘅，大家睇下呢個奇奇怪怪嘅洗面盤，佢呢個設計係咩設計嚟？圓圓地嘅，咁啦係啦，咁佢主人房呢個淋浴空間咧，雖然係鑽石型嘅，但係我行入去俾大家睇下，超闊啊！呢個鑽石型，咁呢個窗台位咧都係屬於贈送空間嚟嘅，咁係非常之闊落啦。就算你有成200斤都唔使擔心嘅，比較活動自如噶。哇！佢連呢個櫃咧用嘅都係岩石，我而家先發現到啊！
哇，好靚啊！呢個有啲似白洞石嗰種感覺啊！哇，呢個質感 OK 喎。好啦，咁我原諒你呢個形狀有啲怪啦，我原諒你，因為你用嘅材料唔錯。OK， 咁同樣啦，房間係木地板，咁主人房咧係 L 型嘅，咁我哋攝影師亦都行過嚟，咁所以佢嘅採光非常之好啊。咁最主要啦，呢度亦都係朝東南朝向嘅 OK 啊。咁到時擺張米八嘅床啦。紅色有個撳掣嘅，呢個亦都係一個緊急呼叫嚟嘅。有咩突發事情，特別小朋友、老人家一個人住嘅時候，有咩突發事情打唔到電話點算呢？就可以撳呢個掣啦，咁就有相關嘅物業人士上嚟幫你手噶。OK， 咁呢個就係套房嚟嘅主人房，104方。咁呢個戶型呢，我自己諗啊，點解咁好賣呢？第一，佢兩間房都係朝東南位，加埋個主露台亦都係朝東南位，同埋咧價錢有低喎。咁而家有特價135萬，首期20萬啫喎。咁月供咧只需要4800蚊就 OK 噶啦。呢個咧就104方嘅交付標準，咁即係我哋簡稱就係素顏樣啦。咁我哋而家睇下佢化咗妝、擺咗軟裝之後又係咩樣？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睇下104方擺咗家私家電、化咗妝嘅靚仔樣係點樣先？咁呢啲交付標準我就唔再重複講啦。咁鞋櫃啦，得交付標準我亦都唔詳細講啦。講真係擺咗家具之後咧，成間屋咧就有家嘅感覺啦，好舒服咯。咁佢呢個咧係一個創意嘅創新嘅樣板間嚟嘅，將個推拉門即係陽台呢個推拉門拆咗啊，成個廳推咗出嚟咯，所以令到個廳咧空間感會更加闊落啊！睇身嗱，行遠啲你要感受到呢個空間感啦。做咗整片嘅落地玻璃啦，咁而家只不過係3樓啫喎，3樓都冇乜遮擋噶啦。你諗下，如果揀個14樓同埋24樓，你望出去係好舒服噶，可以望到個尖少少。我唔知我隻手指俾大家睇下，呢度尖少少有個紅河大橋呢度。係啦，如果揀翻高樓層咧，可以望到個橋景添㗎。OK， 呢個就係廳嚟嘅，都係好似參考佢咁樣擺張長嘅梳化啦。呢度咧仲可以擺張咁嘅搖搖椅，攤喺呢度曬下太陽，因為朝東南朝向有太陽㗎嘛。咁同樣全屋嘅天花冷氣已經幫你做好咗㗎啦。餐台你可以參考佢咁樣擺張西式嘅長台，如果中意中式就擺個圓台，因為位置已經夠啊嘛。咁呢個就係廚房，交付標準都係一樣嘅，上下櫥櫃啦，廚房3件套洗碗機全部都有齊嘅。咁生活露台就係同樣都出嚟睇下，同啱先素顏嗰啲係一樣㗎，因為洗衣機呢啲另配嘅，放心揾我哋買樓，我哋送俾你 OK。咁我哋而家望下房間又擺成點先？哇！佢呢種色我好中意啊，有少少米白，白色拼黃色嘅，打造成一間兒童房嘅，咁就係好似我咁樣操作方式啦。將鋪床直接拍上個窗台度做個榻榻米，咁樣令到個過渡空間會闊落好多㗎，仲可以做個書台啦，咁仲可以做個衣櫃添喎。因為呢個飄台咧好闊啦，唔好浪費嘛，屬於贈送空間嚟㗎，肯定係咁樣擺係最合理嘅。OK， 都係朝翻東南朝向嘅。咁洗手間就交付標準冇改動嘅，我就唔再多講啦。咁而家嚟到另外一間房間。咁佢就唔係啱先咁樣操作啦，佢係咁樣拍埋窗台度嘅。咁你碌都可以碌到去窗台位咯，係啊，都唔會跌落床嘅。兩邊落床啦，咁呢度仲可以做多個衣櫃都係冇問題嘅，可以作為客房使用。咁而家嚟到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其實呢度有個吉位啊，你可以掛2幅畫喺呢度咯。咁裝飾下啊嘛，冇睇身咁空嘅感覺啊。咁洗手間就呢啲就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㗎。係，咁我再講下呢個真係質感真好，因為摸起身都係有冰感㗎，唔係淨係呢個位置，連個櫃門呢度都係用嘅係白洞石，哇，好正啊！同埋佢臨咗空間，我真係要再次入去俾大家睇下，好闊啊，真係你睇下，超級闊啊，轉幾圈都得，同埋佢係明窗㗎，唔係黑廁嚟嘅，所以因為我好驚洗手間咧沖完涼啲濕氣啊散唔去喎，好唔舒服㗎。咁休息空間擺張米八嘅大床，3邊落床，指住嗰個位置咧就可以做一排到頂嘅衣櫃啦。利用埋呢啲空間嘛，窗台位咁睇翻你自己點安排啦。好似擺張咁嘅軟墊，咁亦都係朝東南向嘅。咁呢一戶咧就係化咗妝嘅104啦，擺咗家私家電之後咧，佢就好有家嘅感覺啦。到時你都可以參考翻佢咁樣設計方式咯。
OK， 咁我哋一睇完104啦，我哋而家去睇下嗰個137嘅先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嚟到137㗎，咁呢個咧就係137平方嘅戶型圖啦。咁佢係做到4房2廳2衛格局嚟㗎。同樣藍色呢啲咧屬於半贈送空間嚟嘅，窗台全部屬於贈送嚟㗎。如果你話想打造翻嘅話咧，嗱，除咗黑色呢啲承重牆唔波得，其他全部都係可以波㗎。記得啊，承重牆唔可以波啊，唔係好大劑㗎。OK。都係呢一戶咧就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，我就唔再多講。但係呢戶咧係子母雙開門嚟㗎，即係大門嚟㗎，即係大積數就擁有大門啦，大鞋櫃添啦。OK， 入到嚟第一時間咧，呢度有間客房嘅。咁雖然話係客房，但係空間唔算細㗎，俾大家睇到。咁同埋我睇下呢個朝向係咩先啊？哦，朝南向嘅，都係朝南向，靚方位嚟嘅，望花園咯呢度，因為而家喺3樓啫嘛。OK， 咁呢一戶咧有個最大嘅優點係咩咧？南北通啊！開間咧有成4.2米嘅開間啊，超闊嘅廳啦。嗱，你睇呢度擺張大梳化啦，對面擺個100寸嘅大電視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而家出嚟主露台先。個主露台咧大到咧，你真係成班朋友喺度 BBQ 都係冇問題㗎。係啦，咁我哋咁樣望翻花園啦。比較安靜少少嘅，咁呢邊係主廳，咁我哋而家嚟到呢邊係飯台位置啦，擺張超大嘅圓台，咁生活露台咧嗱就喺呢邊嘅，咁生活露台咁而家出邊咧係做緊綠化嘅，準備做緊綠化，因為喺今年嘅10月就可以收樓噶啦。好，咁而家嚟到廚房啦，廚房會闊啲，闊過啱先104少少，一樣 L 字形嘅設計啦。上下廚櫃、廚房3件套，抽油煙機、爐灶、洗碗機，仲有超大嘅星盤啦呢度，咁都係有翻個超大嘅面窗啦，咁仲幫你呢個位置唔單止擺雙門添啊，3門都得啊，因為位置好闊啊呢度，超級闊，同埋佢嘅推拉門咧係做咗上軌道嘅，冇做下軌道，老人家小朋友都唔使擔心會棘親啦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嚟望望房間先，咁我哋首先睇咗係呢間房先啦。都係朝南向嘅呢個哦，好方正，大家感受下個空間感就 OK 噶啦。見到嘅嘢就係到時到手噶啦，所見即所得。咁呢個另外一間房，呢間房會細翻少少，所以如果你話用唔着咁多間房嘅話咧，你可以作為一個書房或者茶室或者麻雀房去使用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嚟到係客衛先，哇！佢呢個洗面盤。真係有啲得意得嚟，有啲得意喎，係一個圓形嘅橢圓形嘅咁嘅感覺啦。同樣啦，櫃都係用晒呢種嘅真材實料啊！呢個真係你睇下白洞石呢個質感非常之，你要嚟到現場摸下你先 feel 到佢呢個質感好靚㗎。整塊嘅鏡面櫃、馬桶、淋浴空間、飄台屬於贈送面積嚟嘅，嗱可以老人家坐喺度沖涼啦，唔使擔心佢跌親啊嘛。OK， 呢個洗手間，咁我哋而家嚟到主人房啦。咁我哋首先睇下先，佢格局係點樣嘅。咁我哋首先睇咗休息嘅區域先啦 ，L 字形嘅大飄窗啦，咁採光好好，朝翻南向嘅，擺張1.8米2米大床啦。咁轉個彎過嚟咧，呢度就可以做個衣櫃，咁呢度亦都可以做個衣櫃。咁其實睇翻你自己需唔需要啦，因為佢本身呢間主人房係可以做到南北通噶嘛。呢邊有窗，嗰邊閃閃轉過去亦都有窗嘅，咁係可以形成南北通嘅。但係如果你話嗰個位置咁細個位置，你根本就唔夠做衣櫃嘅話咧，你就要犧牲呢邊啦。呢度做埋衣櫃咁就 OK， 咁就犧牲咗南北通咯。睇翻你自己抉擇啦。OK， 咁嚟到洗手間啦，都係超長型嘅白洞石洗面盤，一排嘅鏡面櫃、馬桶。咁呢度就淋浴空間，哦，佢呢個好闊喎，可以做到浴缸啊！各位香港朋友，因為我知道你哋好中意裝浴缸嘅，呢個啫就係137平嘅 ，OK， 咁所見即所得啦，成間屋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咁今日咧介紹咗就係世榮景觀嘅104方，咁分別俾大家睇咗佢嘅交付標準啦，同埋擺咗家私家電一個效果，仲有呢個137方嘅南北通嘅戶型。咁講真，104方呢個怪唔得咁好賣啦，朝東南朝向，仲有2間房都係朝南向喎，咁價錢又低，而家有套特價單位總價只需要135萬，
咁首期只需要20萬嘅啫，預供只需要4800蚊。咁今年嘅10月份咧就可以收樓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聯繫翻我 send 翻詳細嘅資料同埋價單俾你。咁我哋粉絲購樓嘅話咧，我哋仲贈送你全屋嘅家電添喎。嗱一聲聯繫翻我啦，我係今日嘅主持人 Hannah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